玩啊！咩嚟嘅？呢度係深圳唯一一間可以潛水嘅按摩店，仲可以免費唱 K 添。分界，費事騷擾人，拜拜。精彩內容盡在漁夫人 Channel。聽講阿奇拉係可以潛水㗎，今次就帶大家去玩下啦。交通方法非常簡單，喺深圳灣口岸或者福田口岸搭40零分鐘可以嚟到桃園站，然後喺 A 出口出咗去之後一路直行。行咗幾分鐘之後呢，終於嚟到阿奇拉啦，一共有2層嘅。好得意啊！一入嚟有個96年嘅潛水裝備啊！呢個就係阿奇拉嘅 lobby 啦。除咗有按摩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嘢玩㗎，例如 VR 啦、9D 滑膜啦，有免費嘅水果、飲品、紅酒、唱 K、雪糕。哇！聽講咧呢度有得潛水添啊，係全深圳第一間。哇！潛水啊！係啊 ，Katie 啊！咁呢一間呢係阿奇拉安全水療。除咗可以喺大眾點評或者美團買飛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方法更加平嘅。大家用香港 Alipay 俾錢咧，可以有6% rebate 啊，可以用翻張單度扣翻錢。如果嗌戚嘅話，有30蚊咧，可以攞翻張收據過嚟。30蚊咧，你要落翻去香港 Alipay，咁亦都係喺消費嘅時候可以用翻㗎。呢度有一排嘅儲物櫃，可以擺放你嘅私人物品。咁你擺放完你嘅私人用品之後咧，拉咗拉鏈咧就可以入去換衫噶啦。一樓咧就係有咁多嘅嘢玩啊！呢層咧比較多 VR 啦、賽車 game 啦、打喪屍，有籃球機。呢度仲有桌球啦，呢個位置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飲品啦。咁前面呢個部分咧就係有得免費唱歌，有人打機，真係一個小型網吧。好多人喺度潛水啊，勁多人喎！有一條美人魚，好靚啊，佢游得好叻啊！呢一個區域咧就係蟲洞啊，如果大家有打鼻鼾嘅話咧，一定要入呢啲窿啊，唔好騷擾其他人。費事騷擾人，拜拜。咁喺潛水嘅隔離啦，就係電玩區啦，大家可以喺呢度盡情打機。呢度除咗有悟空玩啦，仲有好多 Marvel 啊、Mini Craft 嗰啲 game 玩，正啊，可以玩成日都得啊！哇，嘢飲啊！呢度真係好似個 supermarket 啊，飲咩好咧？一個套票可以喺呢度任飲，玩到攰可以飲紅牛啊！我覺得如果大家大膽嘅話咧，可以嚟呢度挑戰下呢個 VR360啊！我覺得入嚟玩呢個咧，同埋食嘢就已經好值啦。如果有啲咧朋友係唔中意按摩噶嘛，留佢哋喺度啊！而家 Katie 又挑戰下一個360度嘅 VR 啊 ！Katie 閒閒地喺後面咧轉咗10幾20個圈，你睇下。點啊？感想如何啊？哇！我咧喺澳洲玩過真嗰個啦，呢個仲好玩啊！大家一定要試下。我都係玩翻呢啲好輕騎嘅賽車 game 算啦。呢度仲有跳舞機可以玩，賽車 game。Yes！ 你急住嗎？中意玩音樂類嘅項目咧，呢度有2部嘅節拍機俾你玩啊！仲有一個穿梭時空嘅 VR。呢個小朋友咧已經玩咗好多次㗎啦，佢係玩上癮，連爬上都爬唔到。你也可以成為 Outer 英雄啊！哇！呢度仲有大家嘅回憶啊，好多街機玩啊！呢度有得免費玩喪冚啊！而家我聽到啲幣咧跌落嚟，好爽啊！幾個啊？唔使及啦你！我哋玩完呢一層，而家上樓上啦。而家我哋喺2樓啊，2樓咧係有咁多嘢玩嘅，我哋大致上都玩晒㗎啦。咁3樓咧就有按摩房啦，同埋有個微壓氧艙。啱啱上緊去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個樓梯都好靚。過去打個卡先，耶！上到嚟3樓，除咗有機械人雪糕機之外，仲有一個好長嘅飲品區啊！基本上同下面嗰啲飲品一樣嘅啦，我就唔詳細影啦。但係最重要就係
對面嘅生果部分。咁如果大家有少少肚餓嘅話，其實可以出到嚟呢個區域咧，食啲生果。呢個芒果好似好正，新鮮椰青就係喺呢度啦。師傅咧而家切緊。中意飲手搖飲品嘅話，第一杯係免費㗎，可以喺度隨便揀啊！我哋陣間都揀一杯啊！咁大家咧想飲啲熱飲咧，可以嚟呢度飲啲薑茶啊、柚子茶啊、紅茶等等咧，仲有咖啡機添啊！呢度竟然有古法嘅泥席啊，580蚊90分鐘。如果多人嘅話，其實呢度咧亦都可以做一啲團建嘅項目㗎。咁有好多嘅棋牌房啊，價格咧就喺下面啦。而家我哋就去潛水啦！哇，好多人喺呢度上堂啊！呢度有潛水項目嘅課程價目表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體驗潛水咧就係200零蚊25分鐘。OK， 好。你真係好似潛水員嗰啲教練，潛水教練。我陣間要孭個氧氣樽落去。OK， 即係呢啲。好期待啦！人生就要不斷咁挑戰，嘗試唔同嘅嘢㗎啦。首先咧，教練咧就會教 Katie 一啲簡單嘅動作啦，同埋潛水要注意嘅事項。好啦，第一次落水，唔知可以潛到幾深咧？哎呀，睇下面有一個潛水員，Katie 隻腳踩到佢個頭。第一次潛水算係好叻㗎啦，大家俾啲掌聲佢啦！潛完水，我哋而家就攞少少生果同埋飲一杯嘅薑茶，補充翻體力同埋驅寒。頭先潛水咧就有兩款嘅，一款咧就係徒手，即係咧閉住氣有條繩拉落去自己潛嘅。第二種咧就係我頭先試嘅，就可以孭住個氧氣樽，咁有個教練咧一對一帶我落去啦。咁其實落到水底係做咩咧？教練係有幾個手勢嘅，有一個咧就係上啦，呢個就係落啦，呢個咧就係 OK 啦。呢個咧就係唔 OK，唔 OK 咧就要指俾佢睇喺邊度唔舒服。落到其實好好玩，佢下面咧有個中國象棋。如果兩個都識潛水嘅話，可以落去捉一波。咁我哋咧就諗住做一個中醫啦、古法按摩，同埋一個泰式按摩。呢度中醫除咗按摩咧，而家幫手去正一正骨。我有哇！我咩啊哈！按完摩之後有啲眼瞓，我哋周圍揾下瞓覺嘅地方先。呢度除咗有得玩、有得食、有得按摩之外，仲可以過夜。我覺得喺呢啲蟲洞度過夜係唔錯，即係唔會話唔舒服啊，或者係點樣。同埋咧，佢好多時咧都寫住易清潔。決定今晚瞓呢度啦，早唞。呢度仲有枕頭同被添啊！大家可以自己過嚟呢度拎張被瞓覺。頭先除咗有單人房之外咧，呢度仲有雙人房、親子嘅家庭房啊，可以瞓4個人都得啊！呢度就係大堂啦，可以喺呢度做大堂嘅項目。成班人一齊嚟咧，建議大家可以 book 呢啲嘅房間啊。咁89蚊一個鐘，有啲咩玩呢？就係麻雀機啦，有茶室，有得打機，同埋有4張嘅按摩椅。其實呢啲咧都可以瞓覺嘅喺度。10零個人嚟咧，每人除翻開都係唔使10蚊一個鐘。我哋而家嚟到電影院，咁呢度咧又寫到咧每個時間會播啲咩戲嘅。哎呀，揾到你啦！原來匿埋喺呢度。平時喺出面電影院嘅 VIP room 咧，起碼200幾蚊一張飛啊！呢度包埋俾你啊！如果大家肚餓又唔想食生果嘅話咧，呢度都有個餐廳。咁唔同時段咧都會提供唔同嘅食物嘅。而家呢個時段咧有紅酒飲啊，7點至10點鐘。Cheers！我哋嘅大閘蟹嚟啦，我哋開餐啦。19.9美團。
大家對呢一間嘅有啲咩評價？我覺得可以1號線過嚟，唔需要轉線係好方便，超近地鐵站，好容易揾。即係例如你得半日嘅時間呢，可以過嚟呢度休息啊，或者係睇下書、打下機，動靜皆宜。我啱啱見到一個先生呢，佢用呢度嘅電腦炒股。呢度咧好適合咧好中意唱 K 嘅，因為所有 K 都係免費唱噶。同埋如果你中意玩 VR 啦，出面玩咪好貴嘅，呢度係免費㗎。呢度仲有一個最特別就係可以潛水，用一個體驗價就可以玩到呢啲咁刺激、咁特別嘅活動咯。我啱啱個流程係潛完水啦，食啲嘢啦，跟住就按摩啦。其實係會可以好好瞓㗎啦就。呢個蟲洞其實環境 OK 嘅喎，好乾淨啦。佢有啲咧又會有埋窗啦，就唔會話一個密閉嘅空間。同埋我哋頭先都體驗過按摩，我覺得按摩師個手法都唔錯，比我想象中好喎。最後我哋 order 咗2杯嘅飲品，第一杯咧係免費嘅。我哋覺得阿奇拉真係好好玩啊！如果大家想按摩、玩、潛水同食嘢嘅話呢，就嚟呢一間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分享，如果中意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魚飛人 channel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